Hello，大家好啊！雖然我知道聖誕節已經過咗1個月啦，不過好想同大家分享下，今個聖誕節咧，我同我成班歐洲同事咧去咗個短 trip，我哋去咗愛爾蘭嘅。咁佢哋係嚟自歐洲唔同嘅地方啦，例如係英國啊、希臘啊、波蘭啊、意大利啊等等。咁我咧就係唯一一個亞洲人。咁所以呢一條片咧，會同大家分享下我作為唯一一個亞洲人喺呢一個歐洲 group 裏面同佢哋慶祝3日聖誕節咧，係有啲咩體會啦，有啲咩體驗㗎？同大家快速分享下咧，我哋呢3日裏面係有啲咩做噶啦。咁第一日咧，我哋就喺鋪頭嗰度咧，因為我哋大家都係紋身師啦，咁我哋會喺鋪頭嗰度咧就大家互相紋身啦，就紋一塊四葉草啦，以代表我哋今次去愛爾蘭之旅啦。如果你唔肯紋身嘅話咧，你就要被罰10磅啦。咁我就覺得 take my money 啦，拎我啲錢啦，因為我唔想無啦啦喺身體上面多一個我唔想要嘅紋身啦。咁除咗紋身之外咧，我哋大家都自製一個聖誕吊飾啦，掛喺棵聖誕樹啊，然後影下相啊，做下一啲宣傳咁樣嘅。咁第2日咧，我哋就朝頭早就喺鋪頭度集合一齊過去機場，然後飛去愛爾蘭嘅。咁第3日咧就會喺愛爾蘭度再飲下嘢啊，行下街啊，然後晚上咧就飛返英國，然後就拜拜啦。咁所以咧，為咗大家開開心心咁樣慶祝聖誕節咧，呢幾日鋪頭都唔開門，咁亦都睇到啦，歐洲人咧對聖誕節係非常之重視㗎。咁啱啱未有講到咧，話如果你唔肯紋身嘅話咧，就要俾人罰10磅嘅。咁呢個罰錢嘅遊戲咧，佢哋係有繼續㗎。例如啦，你去到機場，如果唔買杯 shot 俾自己飲咧，又要罰錢啦。如果你唔問陌生人咧去拎呢個 IG 咧，又會罰錢啦。唔同到陌生人咧去影合照咧，亦都要罰錢等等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罰埋呢一堆錢咧，就會攞咗出嚟做公數啦，用嚟 cover 翻一啲我哋食飯嘅錢咯。雖然咧由英國飛去愛爾蘭嘅時間咧係好短啊，大約45分鐘左右嘅啫。咁但係搞下咧，已經去到晚上啦。咁所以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就去酒店 check in 先。咁我哋就3個人 share 一間房啦。咁我自己一個人咧就瞓單人床嘅。因為咧，我發現我哋嘅生活習慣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佢哋兩位咧對洗澡咧係冇特別好大嘅需求，亦都冇乜要求嘅。咁所以既然係咁咧，我就自己一個人一張床咧就會比較舒服啦。放低完行李之後咧，我哋要15分鐘之後就要喺 lobby 嗰度集合。如果唔係咧，又要俾人罰錢啊！咁所以要快啲啦。咁我哋今次去愛爾蘭咧，其實大家都冇乜景點啊，亦都冇啲乜嘢活動要做嘅，大家純粹咧係想飲到爛醉嘅啫。咁但係我自己咧係好想觀光嘅，因為今次係我人生第一次去愛爾蘭啦，而且我亦都唔覺得我未來會有好多機會想去愛爾蘭咯。咁不過唔緊要，純粹咧都好想投入大家啦，同大家一齊去享受呢個當下。咁我哋第一個景點咧就係去咗玩呢啲遊戲機嘅。咁我哋喺呢一個地方咧，其實都唔係真係逗留咗好耐，大約都係逗留咗1個鐘度。我哋都係嗌下嘢飲啊，自己玩下自己啊，然後一齊影下相啊，咁樣好快地咧就過咗呢1個鐘頭啦。咁我哋咧又出發去下一個景點咯喎。咁我哋下一個景點咧就係去咗一間好有愛爾蘭特色嘅一間酒吧啦。咁我都唔係好記得佢叫咩名㗎啦。總之我就係記得好多人好逼咁樣咯。咁但係我啲同事咧都好堅持咧，要每人飲多杯嘢先。咁但係咧，我就係嗌咗一杯水嘅。曾經咧，我自己都會飲到爛醉㗎，但係我而家咧係中意睇人飲到爛醉咯。因為你睇人飲到啤啤呼咧，你先多回憶，你先覺得搞笑，你先覺得有趣㗎嘛，係咪先？飲完嘢之後，下一個景點係做啲乜嘢啊？繼續飲嘢啊！佢哋咁，不過今次咧開心啲，因為有嘢食。咁喺今次呢一餐飯裏面咧，我亦都好深體會到咧，歐洲人係真係好似大家不嬲都知㗎啦，就係自己嗌自己嘢食，例如自己嗌成個 pizza 就成個 pizza 食㗎啦。咁但我發現咧，佢哋張單咧又好中意除翻開嚟計嘅喎。咁不過咧，亦都唔係個個人都同意呢一種計法㗎。例如啦，我有個同事啦，佢就同我講：喂，我就係嗌咗一碟薯條啫喎，點解我都要俾50幾磅嘅？但係佢嗌咗成支酒，自己一個人飲咗成支酒，佢都係俾50幾磅咁樣咯。咁雖然可能有啲人同意，有啲人唔同意呢一個做法啦，但係大家咧都冇出聲，大家都好大方。
食完飯之後，下一個景點冇錯啊，我哋又去咗飲嘢啦。咁不過今次咧，我哋就去咗 The Temple Bar 啦，係一間非常之出名嘅一間酒吧嚟嘅，都算係一個景點嚟嘅噃。咁我哋嚟到嘅時候咧，其實仲未真係到聖誕節嘅，咁但係已經有好濃厚嘅聖誕氣氛啦。咁我見到呢一間酒吧咧，的確係真係好多人啊，好有氣氛啊，好熱鬧啊。咁但係我仍然都係未理解到咧，點解佢會成為一個咁出名嘅景點咯？就係咁樣咧，坐下咧，已經去到凌晨1點啦。咁我就唔同佢哋繼續一齊逗留到咁耐啦，我就自己返房先啦。第二朝咧，我哋就一齊去咗食早餐啦。呢一間 The Ivy 咧，英國都有嘅。咁喺第二朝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我哋個 group 咧有好多佢哋飲到爛醉嘅相咧 send 晒出嚟。咁所以好好彩咧，我冇飲到爛醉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會有好多嗰啲咁醜樣嘅相啦。咁我發現咧，我呢一班歐洲同事咧，對食啲乜嘢咧係冇乜所謂㗎，但係對飲啲乜嘢咧又好有要求㗎喎。例如飲水咧，佢哋一定要飲 sparkling 啦；飲咖啡咧，佢哋一定要飲起碼4-5杯齋啡啦；飲熱朱古力咧，一定要嗌多 cream 㗎喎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分咗2 group 人啦。一 group 人咧就班男人自己又去翻尋晚嗰間酒吧度再飲嘢啦。咁我哋班女仔咧就周圍行下啦，去下啲 coffee shop 咁樣就算啦。雖然咧我哋就一齊慶祝咗聖誕節有3日咁耐啦，咁但係實際呢一個 trip 咧就淨係得1日1夜啫。咁喺呢個短短1日1夜嘅 trip 裏面咧，我已經好深深地體會到我哋文化上面嘅差異啦，同埋我哋生活習慣上面嘅大不同咯。雖然咧我知道唔能夠以偏概全啦，但係以我自己啦，又或者我嘅亞洲朋友為例啦，我哋去旅行就算可能去好短程去台灣咁樣先算啦，我哋都會好有計劃嘅。好有目標嘅，知道我哋要去邊，要做啲乜嘢，我哋希望可以睇最多嘅嘢，希望可以食最好嘅嘢，有最好嘅體驗。但係歐洲人咧就會調翻轉，佢哋覺得冇乜所謂啦。總之我係要 have fun 嘅，我咧係要relax 嘅，好 chill 嘅。總之我想做啲乜嘢就做啲乜嘢，活在當下啦咁樣。咁所以我會體驗到咧，我哋去旅行嘅態度咧其實係好唔同咯。喺生活習慣上面亦都好唔同啦，即係佢哋咧對沖涼咧係冇乜要求噶，但係佢哋每食一餐飯咧都會轉一個妝嘅。咁但係我就調翻轉啦，我覺得冇乜所謂啦，最緊要個人乾乾淨淨、舒舒服服咁就算啦。又或者咧，佢哋都唔係好介意身體上面無啦啦多一個紋身咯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淨係想我身上面嘅紋身咧，全部都係有意義嘅。行到攰嘅時候咧，佢哋亦都係會就咁全部人坐晒喺個地下度休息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就暫時唔係好踏出到呢一步咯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嘅文化同我哋唔同咧就緊㗎啦，因為我哋係嚟自地球另一邊㗎嘛，大家隔咁遠，文化就梗係唔同啦。咁但係去旅行嘅時候就會更加深切地體會到咯。雖然呢個1日1夜愛爾蘭之旅咧係真係好鬼攰啦，同埋完全唔係我平時去開旅行嗰種模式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覺得真係好有趣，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嚟㗎。每一個地方都有一個好特別嘅文化，所以我覺得咧，最緊要我哋係識得互相欣賞、互相尊重，咁樣咧先可以開到我哋嘅眼界。就係咁，我哋呢3日嘅聖誕慶祝活動咧，就係疲倦地結束啦。咁多謝大家支持啦，記得撳埋 subscribe 同埋 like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